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嚟到常年期第三主日啦，咁今日喺多倫多咧就大風雪，OK，咁就希望大家都如果喺多倫多嘅或者附近區域嘅受影響嘅，今日安全啦咁。咁之前都講過啦，神父咧就由聽日開始咧，聽日我就要同呢度同屋嘅同埋附近嘅一班會士咧，眾兄弟咧就要去到美國嗰邊啊，Detroit 嗰邊咧，我哋有個6年一次啊，我哋叫做 General Assembly 啊，即係大會啦。咁咧就去討論一啲會務啦，一啲新嘅方向咧，一啲我哋要修改或者要豐富嘅我哋嘅約章啦咁同埋好種各樣嘅我哋嘅我哋嘅修會裏邊嘅事情咧，去做祈禱啦，做辨明啦咁到30號星期五咧，就會選新嘅會長咧，同埋佢嘅幹事同埋總共有6個嘅 position。咁我哋都有45個永久成員啦，咁呢啲係可以選同埋被選嘅人啦，咁亦都有10幾個收生嘅，咁總共有成超過60人嘅。咁因為天氣原因咧，為我哋祈禱啦聽日今日聽日咧要揸車或者飛去嗰度咧，都可能會有少少天氣上咧會影響嘅。咁希望咧能夠可以60人咧可以順利地完全安全地可以準時咧去到可以參與呢個嘅討論啦，同埋去做一啲嘅 voting 啦，同埋到最後嘅選舉咁為我哋祈禱。咁有啲人都可能即係喺我哋嘅網址又好啊，或者喺我哋嘅修會嘅聯絡網裏邊咧，都過往由21號開始咧收到一啲嘅一啲嘅電郵啦介紹咧我哋做呢個教育敬禮嘅。咁多謝大家。如果冇嘅純粹每日嘅玫瑰經啦，係紀念我哋嘅需要啦為我哋去一齊去祈求天主嘅旨意佢嘅國咧能夠嚟到我哋當中成行。咁因此咧，神父之前都講過，由聽日開始咧就唔會喺呢度啦，就亦都唔會有錄影嘅。咁係咯，即係睇下星期六翻唔翻到嚟啦。OK，因為如果要服務嘅話咧，咁就冇咁快翻到嚟咁可能要到下個禮拜正會再有機會即係翻嚟呢邊。咁但係神父都講過啦，即係2月1號開始咧，神父就開始放假嘅。咁基本上到15號。正會再翻嚟正式嘅開工啦，咁15號晚咁就17號就已經係年初一啦，咁到時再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咧呢個慶祝彌撒，因為可能去咗探屋企人咁所以就，但係最遲18號咧呢個聖灰星期3咧2月18號咧神父就會喺到時會喺另外一個中心嗰邊咧做彌撒，同埋拜聖灰嘅，咁到時會有錄影呢個 homily。咁今日咧，所以都即係簡單地咧去睇幾篇讀經咧，咁好明顯呢個讀經1同埋福音係前後呼應啦。我哋知道如果有熟少少咧有關呢個約書亞嘅故事帶領呢個以色列民進入去呢個福地咧，會知道咧佢哋12支派咧，其實唔係所有支派咧都入晒去現今我哋所謂嘅以色列嘅。而家以色列係呢個約旦河以西所謂。咁約旦以東咧，亦都有2個半支派嘅。咁其中一個就係則布隆啦，另外就係納斐塔里咁另外有個半支派咧，就係嗰個應該如果冇記錯係密納協密納撒咁呢個你已經冇咗㗎啦，呢個半支派。咁呢個地方就係今日嘅讀經1所講因為當年咧，當呢個亞述打入嚟，但係其實民長記嘅時候咧，嗰度都經常被人蹂躪嘅。咁嗰度係最早失地嘅地方以色列被北國啦，呢個以色列國被亞述咧去同埋其他嘅國家咧去打嘅時候咧，係嗰度被蹂躪得最犀利嘅其中一個地方咁當中所以有啲嘅 reference 我哋唔係好明咁即係以賽亞講論佢哋已經被蹂躪之後咧，就話唔使驚，以後咧會有光嚟到你當中，因為嗰度係已經變咗外邦人嘅地方，原本係以色列嘅地方變咗外邦人嘅地方，係一直都收唔翻攞唔翻呢笪地咁係嗰笪地因此咧係被
係一個恥辱嚟嘅，對佢哋嚟講攞唔翻呢笪地。咁所以就講有光嚟到佢哋嗰度。咁點解咧？因為一直冇咗嗰笪地咧，都唔當係以色列嘅地咧。咁之後嗰啲先知咧都冇再入去，亦都之後耶穌嘅年代咧，亦都當佢哋唔係自己人。咁係為以色列人嚟講咧，冇咗地一回事，冇咗啲人嘅血統純正咧，就係失去咗亞巴郎嘅血。咁亞巴郎嘅血咧係俾上主祝福嘅，因為上主祝福亞巴郎係祝福佢同埋佢所有延綿不絕嘅後代。佢哋以為嘅永恆生命咧，就係靠個血脈嘅持續。咁有血脈純正嘅地方咧，就係佢哋嘅地方，正係佢哋即承繼咗天主俾佢哋嘅地方。咁呢笪約旦河以東嘅地方咧，所以係就永遠失掉咗，因為冇咗血脈純正嘅人喺度。咁所以係一個好大嘅諷刺啦。佢話跟住話呢個佢，但係上主會拯救翻，會光照翻。但係上主呢度講咧係預言咧，唔係土地嘅霸佔，人嘅嘅血脈嘅純正，而係講緊靈魂更深一層全人嘅轉化。咁跟住亦都有個 reference 喺呢個以撒耶先知書講，有如米得羊嘅日子，講緊乜嘢咧？講緊呢個基德紅。如果你文章記得基德紅咧，文章嘅基德紅就來自嗰度。嗰陣時係俾米得羊人蹂躪嘅時候，咁基德紅就上主召喚咗呢個最小支派、最小家族、最小嘅一個家裏邊最小嘅一位，就用300人殲滅咗呢個米得羊嘅大軍。咁呢個係上主嘅奇蹟。咁即係呢個亦都係以撒耶就話唔使擔心即係你人少少被人踐踏微不足道，上主會為你打仗，上主會為你釋放，上主會解放你。咁當然啦，即係我哋知道嚟到嘅係邊個？係耶穌。今日嘅福音見到佢去到葛法翁，自己家鄉唔用其他地方唔揀咗葛法翁。佢唔喺呢個提比利亞嗰度嗰陣時有個最大嘅城市喺提比利亞。呢個提比利亞凱撒咧喺嗰度起咗個大嘅城市，一個大嘅城堡佢冇用嗰度，佢用咗葛法翁。葛法翁點解？因為喺正東西嘅交集約旦河頂東西對岸嗰度咁所以咧係一個好多唔同嘅人，亦都係一個交通位嗰度通往海嘅、通往地中海嘅大路咧，係經過嗰度喺經過嗰度咁如果去過聖地咧，都知道知道神父講乜嘢嗰度咁耶穌揀咗嗰度多唔同各處嘅人咧，會聚集，會經過，會有外邦人嘅地方咁就應驗咗以撒意亞先知所講，會有光嚟到。而佢宣講嘅乜嘢？釋放係悔改，天國嚟到，為咗咩釋放，你要轉化去擁抱，去相信你可以被釋放。從乜嘢釋放耶穌多次喺尤其是若望福音咧，同嗰啲猶太人講：我哋係亞巴郎嘅子孫，係天主嘅子孫，我哋係自由人。佢話犯罪嘅人都俾罪奴役，從罪釋放，從敗壞黑暗嘅文化釋放，從自顧自私欲偏情釋放，從好多世俗嘅歪理釋放，從好多金錢嘅迷惑、舒適嘅迷惑、飲食嘅迷惑、名牌嘅迷惑、擁有嘅迷惑，唔好顧人哋搞掂自己嘅自私，而罔顧咗其他人需要嘅迷惑。而我哋回頭睇翻呢啲嘢，似乎好自保、好安逸，其實只會締造咗一個越嚟越唔開心、唔滿足、唔豐盛嘅生活。耶穌話：我嚟係賜予生命、豐盛嘅生命、滿瀉嘅生命，多過我哋需要可以祝福別人，都仲有餘嘅生命。咁讓我哋今天喺呢個主日，都喺耶穌面前話：
我渴唔渴求呢個生命？我喺咪身邊經歷過有人傾瀉呢種生命？有人祝福咗我，豐盛咗我。我自己亦都有冇試過，因為誠懇去貢獻我自己嘅能力、時間、金錢去輔助別人嘅時候，得到一啲我意想不到嘅釋放。耶穌話：我每天都可以俾你悔改、順從天國。天國就係咁簡單，愛無止嘅愛，不斷一步一步再去尋找祝福到別人嘅愛。但係唔係我哋自己諗，係轉向基督。基督嚟到啦，浩光嚟到啦，我有冇尋找轉進去、走進去、跟隨住？唔係好複雜嘅人，係難嘅，唔係好複雜。基督宗教係好簡單，耶穌在，佢活着，佢喺我身邊呼喚緊，我每天要找着佢，跟佢行。點跟佢行啊？問佢，邀請佢。你話俾我知，你安排咗咩人、咩事，你會點樣做？提醒我，到時俾記號我，讓我用愛嘅方法、寬恕嘅方法、祝福嘅方法、鼓勵嘅方法，讓我渴求你豐盛別人、醫治別人、釋放別人。我哋諗住呢啲嘢，自自然然唔會離開到耶穌嘅意願，會越嚟越做到、吻合到，跟住會有個回響，有個回應，有個共鳴，跟住原來耶穌嘅聲音係咁，但係唔做咧，好難，甚至永遠都聽唔清楚。咁所以我今日咧就係神父就係一個嘅鼓勵啦，希望大家咧我自己都係咁樣嘗試，有每日即係我要做愛、寬恕、鼓勵、祝福嘅人我要做一個咁樣。耶穌，你係咪做緊呢樣嘢？你係你想我幾時點樣同邊個做？此刻我捉住你，帶我向前行。我願轉向你，轉向望住你，望住你先，指望住你。願你嘅國來臨，願你旨意牽引住我。